煮州粥應該都可以啊，熟啲好過。等等先，你喺熱水啱依家先。係啊，熟啲好過。好辣，好。佢係有少少辣，但係香居多。咁至於呢個蘿蔔糕咧，同早幾日食到嗰個最大嘅分別咧，就然之後再加9蚊，咪有嘢食咯。2蚊係嗰杯嘢。嗰杯嘢再加呢個啊嘛，係嘛？咖啡啊嘛，咩咖啡飲50蚊都得㗎，我唔知有冇啊嚇。又翻到嚟廣州啦，所在位置咧龍港所地鐵站。之前一直有觀眾問我一個問題，我今日咧就可以徹底答覆到你哋啦。我有喺頻道講過咧，話如果皮膚瘙癢講清楚唔係傳染病，而係純粹咧可能天氣凍嘅時候咧，沖得熱水涼太多啊，各種咧咁皮膚會乾燥痕嘅喎。點樣處理好咧？就係呢度啦。記住呢個位置，龍港所地鐵站 D 出口咧。但係咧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呢個樓梯級啊，行上嚟好攞命嘅，堪比喺香港嗰啲港鐵樓梯冇手扶梯嗰啲嘅。咁啊，我建議就係喺對面 A 出口嗰度過嚟啦，但係你要過馬路咯，轉翻過嚟呢邊，呢個就係呢個名啦，廣州市皮膚病醫院門診部。咁佢唔係嗰啲醫嗰啲古靈精怪嗰啲病嘅，就真係皮膚病嘅，即係嗰啲痕癢啊、暗瘡啊嗰啲咁樣樣。咁咧呢度咧就買到一種藥，係專醫嗰種皮膚痕癢啊。沖得熱水涼太多啊！冬天嘅時候咧，因為我爸爸都係咁做，好平啊，平過你之後坐地鐵過嚟嘅嚇。咁咧到嗰個時候咧，就啲人咧就排隊一路排到地鐵站口㗎，就係呢度㗎啦。咁佢有總院嘅，但係冇必要總院咯，我覺得就嚟翻呢度就得㗎，方便啊嘛。咁咧我哋會將呢度叫為皮防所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佢哋嗰啲藥其實都唔係啲咩激素啊或者刺激性嘅藥物嚟，其實純粹就係一啲好簡單嘅維生素嘅塗劑嚟嘅啫，冇問題。因為至少我老豆都係搽嘅嚇。於今日咧就約咗同老婆去飲茶，咁啊個對面唐人軒唔知依家仲有冇做啊嚇，即係仲有冇做飲茶？過去睇咗再講啦。變咗汕頭牛肉嗰條湯啊，以前好似係賣嗰啲零食嘅喎。咁啊至於呢度咧又變咗喎，呢個係以前好似係賣蛋糕嘅喎嚇，咁啊變得好快啊！呢度係包道啊，一路都係包道嚟㗎啦。咁仲有涼茶啊，各種啦嚇，都變咗好多喎。嗰啲鋪頭喺度過馬路，咁啊過咗馬路對面咧，其實叫丙正街定唔知丙人街，總之係丙 X 街咧，就喺對面呢度嘅。哇！呢度變到咁靚啊！即係其實咧細個嘅時候，阿媽就住喺呢度附近嘅，而家喺呢度變成咁喎，高樓大廈，嗰啲住宅嚟嘅。啲先頭咧，我排緊隊過馬路嗰個位置咧，就係炸粉街啊！咁嗰啲路名咧，全部都係真係有當時嘅作用而嚟嘅。廣州嗰啲，佢改得唔多㗎嚇，唔似香港改得咁多嘅。香港嗰啲有好多意頭唔好咧，改翻個諧音咁咯。不過廣州咧，點解炸粉街就真係以前就真係賣粉嘅地方嚟嘅？如果我哋等陣上到去唐人軒嗰度冇得飲茶咧，就可以選擇呢個啦，武林廚神中咧，我心目中嚇，同老婆同個女，即係有啲新派茶樓嘅咧2間嚇，佢最多一間就執咗啦，成苑咁啊嗰陣個女 BB 嗰陣推住車去嘅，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武林廚神啊，亦都係個女開始大咗，唔使推 BB 車就開始嚟嘅咯，嚟呢度飲茶嘅，咁啊最出名就係呢兩間冇咗，一間仲喺度武林廚神。睇下唐人軒有冇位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喺側邊嗰度入嘅。哇！但係個名都唔見埋啊嚇，可能唔執鬼埋一次。有好多老嘅廣州人應該都會記得嘅，對面應該叫新以泰啊，即係賣體育用品啊、文具啊、咩羽毛球拍、乒乓球拍嗰啲咧，就喺對面。不過而家變咗咁咯，即係變咗一個寫字樓咯。仲有嗰個標誌喺度嘅，咁就剩低呢樣嘢㗎啦。
阿媽咧小時候就住喺呢度嘅咯。每一次經過咧，如果同阿舅父經過咧，佢都會話舅父，即係回想起佢哋小時候嗰啲艱辛啊嘛。冇錯，就係呢個啦，唐人軒酒樓4樓，唔知有冇得飲茶嚇？就係呢個啦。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5折咯，萬事點心。嚟翻 D 出口，大家記住啊！呢個出口行樓梯上嚟好攞命嘅，唉，好舊㗎呢度。C 出口就會好啲啊，唔止啦係嘛？唔止啦，真係唔止啦。96年30年啦。啊，30年，爭啲啲咁多，爭半年。咁啊，即係記住喺 C 出口出啊嚇，其他都係。行得好辛苦，嚟到武林廚神啦！我哋喺呢度飲茶。Hello， 我哋上咗嚟茶樓啦，武林廚神。喺附近咧諗唔到食乜嘢，又要坐得夠冷氣喎。咁去邊咧就係武林廚神㗎啦嚇。即係你要飲茶嘅話，即係有一啲佢下晝係冇茶飲嘅。係啦，譬如唐人軒咁就冇㗎。佢唔係飲茶直落㗎。即係唔係飲茶直落？呢度就飲茶，有啲係飲茶為主，有啲食飯。係。咁啊呢度係有團購餐，我揾緊，揾到啦嚇。有乜嘢食咧？晚市雙人餐。哦，呢個我哋上次食過㗎啦。呢個都好抵食㗎。但係咧就3選1啊啲啊，選咗蝦餃。如果今次再食咧，我可以試下蟲草花蟹子燒賣啊呢啲咁咯，黃糖糕啊呢啲咁咯，係嘛？70雙人餐呢樣嘅定98雙人餐就多啲咯。蝦餃、粉果3選2啊，多個牛肉球咁啊，多碗粥，18蚊8雙人餐啊！哦，淨係個粥嘅，咁即是話總之個粥咧就18蚊8蚊8都有。哦，豆腐花，我只可以揀一個嘅，52蚊7選1，或者基本上都係個粥啊咁樣嘅配搭，好多選擇嘅。我哋試過第一個，可以試下呢2個都得。呢度食粥咧係好有特色嘅，係一個煲咁你自己等落去煮嘅。係啊，單點又得。佢有反正有7點幾折嘅都。冇7點幾折㗎，呢度要充值先有7點幾折㗎。係啊，唔好諗住有7點幾折啊。係啊，記住，因為單點就係嗰個價嚟㗎啦。套餐嚇，呢個團購餐係74蚊嘅，咁咪有晒咁多嘢食㗎啦。反正你飲唔到食咩嘛，飲茶咯。係啊，如果咧你有儲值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呢啲咯，可以食呢啲咯。如果唔係就要原價咯。哦，49蚊嚟叉燒，萬事供應，榴蓮東歐軟歐包啊。佢哋咧就係呢個啦，嗰兜粥咧就係現場煮嘅咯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你仲可以點餸啦，煲仔飯我哋試過啦，農曆新年嗰陣食過都幾好嘅。炒粉啊，各種小鮮肉雲吞又有啲細粒嘅喎，葱油撈山水腐竹唔係豆腐湯，各種都有嘅。咁佢哋呢度呢啲全部都係點心嚟嘅喎，百香果清香骨，佢哋呢啲腸粉都幾好食嘅，好薄嗰一種嚟㗎。鮮蝦韭黃石磨腸粉好吸引喎，糯米雞，我有食過佢啲糯米雞啦，都幾好嘅，直至無味咩？肯德基啊！肯德基啊！即係我去咗香港嗰日，你就去食肯德基。我自己食啫，叫外賣。30幾蚊啊！咁係啊，咁你都30零蚊嘅啦。肯德基食到30幾蚊。咁你一個包一嚿咁嘅好慳咯。咁啊一杯咁嘅可樂咁啊30幾㗎啦。哦，嗱我哋今餐又係30幾啊，慢慢嘆茶咯。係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多謝你。多謝。哦，佢哋呢個團購餐咧係跟呢一種茶嘅，呢個係茉莉花茶。所以你咩？肯德基仲貴過飲茶。
啱喺香港翻嚟，梗係飲下茶先啦。香港唔係冇得飲茶，香港都有，但係始終對香港唔熟啊嘛。唔係比較最主要佢哋寸金尺。係，就唔會話好似啲咁闊落啊，肯定係坐得逼傑啲或者搭台，呢個在所難免㗎啦。你呢度就唔使搭台啊。係啊，就疏落啲咯。其實有時坐得舒服都好緊要。都係一個好重要因素嚟嘅。譬如好似我去嗰個牛池灣村嗰度食咧，嗰間咧。個老細唔中意着衫咁走嚟走去嗰啲冇問題。跟住準備拆啦，聽講話，我今日查資料先知。咁你話我哋成日話呢啲咪無煙餐廳？係，仲有係啊，武林廚神呢度係唔俾食煙仔嘅，寫住嘅啊，食煙就趕你走。市好好嘅，喺地鐵站上邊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以前咧就係一家三口咁喺度等位。坐喺呢啲位度食咯，同埋咧佢哋而家就唔會執行啦，一個啦，唔執行，但係咧全部都咁多位點解仲執行嘅？但係咧佢係有權力執行嘅嚇，70分鐘。有少唔係佢要寫點解咧？因為佢24小時營業嘅，有啲人咧喺度咧坐過夜，係咪咁樣？即係一壺茶坐過夜。係啦，咁你又唔趕得人走，即係但係佢要保留呢個權力嚟執行。就唔係話為咗朝頭早咁樣，邊個喺度坐滿咧，係嘛？茶樓多啊，而家最主要。同埋24小時茶樓好似係佢哋開始先嘅，不過就算唔係佢哋開始先啦，佢哋比較早就開始做㗎啦。嗱，呢度街坊茶樓。個粥嚟㗎，係擺個 gas 爐喺台面俾你煮嘅。咁佢冇電磁爐就只能係咁咯，都冇問題嘅，係。咁同上次一樣啦，都係有啲新鮮嘅配料喺度，豬雜夠晒新鮮啦，呢啲係嘛？即係新鮮嘅，佢唔係啱啱劏隻豬啊，你邊有咁樣㗎？但係咧就新鮮嘅 ，OK。機煲粥啊，個粥底好結嘅喎，當飯食，哇！我好鬼肚餓，啱啦嚇。粥係比較有特色嘅。沙粉粥，我自己喺度滾。我哋咧而家計劃緊過2日嘅行程啊，咁同個女去台山海邊行下。佢最初話想去東莞食燒鵝，我梗係唔好東莞食燒鵝，使乜專程去啊？冇乜幾好，因為佢而家讀書好忙啊，梗係開遠少少㗎啦。咁咧講起呢件事情咧，我又回想起之前咧有觀眾問我，究竟喺香港啊坐巴士上嚟咧，我今次係坐中旅嘅，點樣選擇好？我講下好與不好嘅地方菜。因為上一次即係早個星期咧，我去香港嗰次係開車喺深圳灣口岸停低部車。上一次我係喺修頓球場坐中旅巴士過去深圳灣口岸，當時覺得1個鐘頭之內就可以去得到咧，好快。所以今次咧我就試下來回都係坐中旅巴士嘅。咁當然其他巴士都係咁嘅啫嚇。去到深圳灣口岸係用咗1個鐘頭，比我想象中即係合理範圍內啦嚇。連過關連勝嘅1個鐘頭20分鐘，咁就喺深圳灣口岸開車走。我係4點05分上車嘅，5點20分就已經係開車走啦。咁咧前邊嗰段都好順暢，後邊咧其實當然已經預咗，因為我哋成日開車就係去到廣州嘅黃埔大道係會塞車嘅，塞咗都幾耐㗎。咁因為佢架車咧，佢唔係淨係去花園酒店㗎，佢沿途就會落車。黃埔落咗一站，但係就唔會花咗好多時間喺嗰度未可以塞車，反而係暨南大學落車之後咧，就佢又要埋裏邊又要出翻嚟，係好塞㗎。因為嗰度嗰啲車唔守規矩啊，各種我哋開個車都知㗎啦。嗰個時間段應該係6點到7點鐘到啦，7點鐘到啦，咁啊翻到嗰度，後邊反而幾暢順，因為司機日日開，佢知道行邊條線㗎啦嘛。最尾7點半左右啦，就翻到去花園酒店。不過嗱呢度咧就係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喎。雖然佢係翻花園酒店，但係咧喺花園酒店對面白雲賓館嗰度咧，要過去花園酒店係好麻煩嘅一件事情嚟㗎。所以咧佢哋係唔過去嘅，全部都係喺我哋會叫做世貿嘅一個地方落車。
即係大概就係華僑新村前少少嗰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就要注意，如果你真係，譬如話你揀咗花園酒店住，假如或者花園酒店對面嘅嗰個酒店啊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嘅酒店啦嚇，係。咁咧，你要拉住行李過去咧，係好痛苦，因為你諗住花園酒店或者花園酒店行前少少嗰個酒店，咁應該幾好啊！全季係啦，我而家記得全季。但係如果佢停咗喺對面，你要拉過去係好煩呢件事情嚟嘅，就係得呢一點不是那麼好，其他都好暢順咩？因為你要考慮埋我使130蚊，同埋我坐高鐵200幾。如果咧你想慳50蚊咧，你有中途起身。再落翻去，依家唔係啊！我喺香港嗰程幾好瞓啊，好瞓到不得之了，好似好瞓到挨咗嚟隔離嗰位女士度添，咁啊，至於後邊翻嚟咧，佢係唔會等滿人先走嘅。總之一夠鐘就走，一夠鐘就走，絕對不等嘅咁嘅。咁啊，翻嚟兩程都係香港嗰段會滿座啲，深圳灣翻廣州嗰段坐咗10個人都唔夠，係啊。咁啊好快，唔會話落車好多人啊，等好耐啊，冇嘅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，希望幫到呢位觀眾啦嚇，食嘢啦。唔夠餐嘅一部分，呢個燒賣都嚟埋啦。因為食咗嘢住先啦，不如燒賣好有戒心、乾淨啊！我好怕裏邊一大粒肉嗰種嘅，即係嗰啲肉咧係未剁開啊，或者總之唔靚嗰啲啦嚇，我唔知會唔會啦嚇。呢叫蟲草花蟹子燒賣，即係講明係會有蟲草花嘅喎。都可以啊，裏邊啲肉食起身都有肉汁嘅，都可以嘅。至於呢邊咧開始有啲動靜嘅，都上菜。再嚟咧就係呢個蒸豬肉丸，呢個係固定嘅一個餐嚟嘅。呢個就有一揀，呢個有一揀蝦餃。啲還是係佢咁咯，我揀咗呢個，都幾好食，係都幾好食。好怕裏邊一大嚿肉嗰啲咧，佢又唔會。咁佢哋呢個武林廚場好多分店嘅，喺中山6路又開咗間新嘅呢排，好多人排隊嘅。咁啊喺仲平過以前啊！曾經一段時間佢好貴嘅。因為佢仲好多茶樓，係，依家就平咗好多。因為要團購，唔要嗰條菜。係，唔好要條菜。豬雜粥自己滾嘅喎，好吸引喎。未滾，要等佢滾起先，自己滾。間鋪咧唔係新鋪啊，我上次去荔灣路嗰間咧，佢台面有電磁爐，就電磁爐滾啫。台面有電磁爐。係，舊鋪咧台面咧就冇電磁爐，就用呢種 gas 爐咯，卡式爐。即係佢幫你揀埋。哦，係啊，團購餐仲唔使揀，因為唔使諗啊，因為咧即係我哋就識揀啫。有啲遊客佢其實唔係好知要點樣搭配啊。咁你一個團購餐咧，其實呢個搭配好咯，即係最緊要裏邊啲嘢食係啱自己咯。好似咧早幾日啊，我去到牛池灣嗰度飲茶，即係嗰位觀眾阿 Gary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佢事後先話俾我聽，其實最好食嗰度係煎腸粉，我冇叫到，咁啊走寶啊嚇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食咗煎蘿蔔糕都幾好個蘿蔔糕啊！唔知今日呢度得唔得啊？嗰個蘿蔔糕當時我因為落雨咗，我真係好亂，我唔知講啲咩。嗰個蘿蔔糕係拍得住我阿三叔嗰啲出品，真係。咁啊，三叔嗰啲再好少少啦，梗係試下個豬肉丸，嗱呢個係豬肉丸嚟㗎嚇，芹菜嘅，係芹菜嚟嘅，唔似有馬蹄，都有肉味嘅。嗱，就唔係嗰種蒸咗好耐嗰種咯。煎蘿蔔糕都嚟埋啦，咁啊有跟一個辣椒醬嘅。
有咁多嚿。至於呢邊好似因為個粥太過結啦，所以煮極都未滾咁喎。就係個爐慢咧，個爐慢啊嘛。個爐慢咧，呢啲餐廳唔敢俾個大爐咧，到時有乜嘢好麻煩啊！驚死我！慢慢滾啦。啲帶去又露營啊，啱呢啲細啊，用嚟露營好啊，個即食麵食啊，煲咖啡啊咁好。我有一次去露營，仲有自己帶炭，都唔叫露營，野餐。嗰陣大學城，老婆講緊露營，嗰陣疫情咩都冇。唔係疫情嗰時咧，係好興露營。係啊，今次咧咁啊去香港開會啊，咁啊見到各位觀眾其實都會睇過 Data 君嘅一個見到佢嘅本人啊，咁啊我都係嗰陣都唔係好識做嘅，睇下佢人學下人哋點拍。咁啊今次一見到佢咧，我哋都喺度講緊，最大嘅感受就係、當時疫情真係好難拍啲片，好艱難。我哋咧就淨係咁去佛山、廣州都已經封晒城，餐廳唔俾堂食，咁點拍？封城嘅天河。封城嘅天河，但係天河啲嘢又唔好拍嘅，寧願咧揸車去佛山，佛山就可以啊。當時亦都係好多人去佛山。當然而家講緊佛山係包括順德啦、南海啦、佛山啦，諸如此類啊。咁但係咧人哋見到我哋廣州車嚟，就好似見到瘟神咁。係嘅。幾瘟神？你要驗好嗰個核酸先。日日都要驗啊嗰陣。燒死啊！係去到佛山都係咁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行過路邊，好似去便利店咁驗埋佢啦，咁啊！好魔幻啊個世界。係啊，好魔幻。試下個蘿蔔糕咁啊！之前咧都講過蘿蔔糕幾個要素嘅，因為蘿蔔咧好容易出水㗎。咁咧，但係你淋嗰頭又唔得喎。煮得唔夠熟咧，咁啊嚟到呢個階段出水咧，咁又係即係請你都唔食啦。呢個好重要嘅。嗱，暫時咋嚇，我淨係睇到賣相咧，應該都唔差，但係咧就唔夠嗰日喺牛池灣嗰個好啊。不過食起身先知，機位過嚟呢邊先，成台都擺滿，試下呢個。都幾好，都幾好。你甜下個，有啲好醬咁啊！佢冇嗰日嗰個煎得咁透，嗰日咧。嗰日我喺牛池灣咧見到我唔敢影啊！嗰兩個老細唔着衫嘅，好鬼驚啊嘛！咁其實唔係咩惡人嚟嘅，好客氣嘅。佢哋用嗰個煎咧，煎嗰個車仔啊，係我哋以前細個咧去飲茶會推車仔噶嘛。咁佢係移動式嗰種煎嗰種車仔，不過當時係冇推嘅，喺前邊咁樣煎嘅。煎蘿蔔糕，我睇住個老細，我落咗單之後，佢係先去走去煎嘅啫。就好似叫煎腸粉啦，不過好多蘿蔔糕都唔難食，又唔算好辣，佢係有少少辣，但係香居多。咁至於呢個蘿蔔糕咧，同早幾日食到嗰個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呢個嗰啲臘味嘅味相對冇咁濃烈。但係核心蘿蔔一樣都係唔會話出水啊、散啊，冇。豬洲中應該都可以啊，熟啲好過。等先，你喺熱水啱依家先。係啊，熟啲好過。煮熟下好啲。我試過有一次唔知去順德定番禺佛山係我記得佛山。咁咧就生滾粥，跟住擺低咗之後咧，嗰個煮粥嗰個唔知係大廚定咩，走過嚟一睇，係佢煮嘅，唔係我煮嘅。嗰嚿豬潤仲飄緊血水，佢話啱落個粥度先等陣先好食喎。我記得嗰個海鮮話正嘅咩？邊個海鮮啊？西樵山腳嗰個。西樵山腳有海鮮食嘅咩？
哦，疫情係啊！我哋而家回想翻疫情嗰陣，有邊間最好食？但係可能冇咗啦。嗰個蒸海鮮仲有疫情價，仲有啊！揾日去下西樵山腳嗰陣疫情價，依家應該冇咁嘅價錢啦，仲送啲蟹，幾鬼好食啊！要送半隻走地雞。啊，送半隻走地雞疫情價嚇，而家冇啦，下次去試下。大兜粥喎，先滗啲肉先啦，啲你食完都飽啊！飽啦，淨係食兜粥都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我由先係好肚餓，到依家都唔算好餓，但係咁靚嘅粥，一定唔可以走寶啊！不過我哋係穩陣啫，自己滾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肉應該會更爽啲啊！哇，時候都聞到嗰啲肉味啊！放涼咗啦嚇，食得太熱仲弊過食得太過 heavy 啊！六樣嘢你唔好理。哇，好鮮甜喎，嗰啲粥底。啲肉都可以，因為我哋係煮耐啲，穩陣啲嘅，好新鮮，好過癮，係啊，睇住啊嘛，係咪？先頭同老婆講緊，而家咧啲餐廳團購餐，但係我哋近期都經常食呢個團購餐啊，買完即刻驗券咁就得啦。無論係之前喺斜對面嗰個食潮州菜啦，上次喺北京路嗰個啦嚇，今日又係啊。其實呢個團購餐我哋第二次買，不過唔係呢個分店嘅。同埋佢團購會有得俾你揀㗎嘛，你今次食蝦餃，你咪食丸咁樣。係。同埋團購有時咧幫佢搭配佢。團購會搭配好啊，幫你。好似上次嗰個番茄咁，我好滿意啊。係啊，都幾好食啊。係啊。你自己點咧？有時咧好多時都未必會搭配得咁均勻。團購餐嘅好處就係食完拍下籮柚咪走咯。係啊，咁就得㗎啦，唔使埋單嘅，因為已經埋咗單嘅。嚟到而家呢個時段6點半啊，都開始多人咯喎，坐得上座率都幾高啊！食飽之後咧，就又可以去北京路行下。喺呢度行過北京路其實就唔係好遠嘅，咁啊食飽飯行下街啊，睇下啲街道嘅嗰啲情懷咧，有冇你以前認得嗰啲地方咯？東旅遊就有呢啲地方都多㗎。啊，東莞莞城慢時光。幾吸引喎！一口價都係400蚊嘅。千古情169，呢個都幾好玩嘅，幾好玩嘅。邊度？千古情喺佛山嘅，南海定唔知佛山，我唔記得咗。5蚊澳門，咁啊仲抵過坐巴士翻去。來回啊！仲要係去程。回程咩意思啊？唔明。其實佢就係往返係49。哦。隔一日啫，89，咁啊住自己，即係喺啊娛樂場玩得耐咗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，真係。喺嗰度住喜來登咧。邊度喜來登啊？哦，下邊嗰個係去邊㗎？599肇慶。肇慶啊！肇慶。啊，依個我約嚟。599仲有大自助餐食。啊，依個。呢個咩？沙扒灣，我哋去沙扒灣。我哋成日去嘅。你睇199啫。係，平日。普通嘅。兒童鎮民宿199一人，大學有咩好？插花、舞蹈、二胡。哦，古典舞。古典舞、健身嘅。瑜伽。古箏。好多㗎喎都。哇，係啊！嗱，老年大學有呢啲啊。係咯。有冇寫價錢啊？冇寫價錢。平過啊，細路仔嘅。咁呢個係6月到9月嘅課程表嚟嘅，都好啊嚇。陶冶性情，開闊自己
認識嘅內容為主要就。你好似以前冇學過古箏，冇學過又好想咁樣了解下喎，咁可以報呢啲班，呢啲政府資助嘅，呢度就新意態啊我都唔記得咗呢變成咁啊個名啦已！經。之前試過乜啊2蚊店都做唔入去啦，就變成咁，幾靚咗位置啊！呢度係咪？咁啊，再前邊咧就倉邊路啦。喺影片開始嘅時候咧，同大家講過，廣州嗰啲路名咧係真係按以前啲用途嚟起嘅。咁呢度係咩倉咧？就係米倉。最難聽咩路名啊？我唔知喎。龍津路咁咯，梗唔係啦。中樂潭啊！哦，原先係白雲機場嘅選址嚟嘅。哦，因為個名太難聽啦。就叫中樂潭，所以唔起嗰度啦。啲飛機中晒落。係。咁然之後就仲我以前有同事講過，話不如諗下捉料啊，咁又唔得噶，即係架飛機跌咗落去攞捉料咩咁樣。中樂潭先離譜咯，所以到最後就冇喺嗰度咩嘢。深圳機場都係啊，改咗個名㗎。啊，以前唔係叫呢個名㗎，而家因為通常咧啲機場咧都係會叫喺內地起名啊，都係叫有個地名，譬如話白雲機場咁。白雲國際機場咁啊，深圳係冇嘅。咁啊，好似話佢以前嗰個位置係叫唔知黃咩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即係嗰啲又係嗰啲唔係幾好意思咁嘅。咁啊就係咁解咯。咁其實咧講呢個事情咧，就係因為咧之前啊，我做資料喎，咁啊去香港做資料啊，原來咧樂富啊，以前咧係有嚿石叫老虎岩㗎。咁啊老虎啊好似唔係幾好聽咁，咁啊就順住嗰個讀音就叫樂富咁解。咁就係咧，我哋廣州嘅路名同香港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以前唔係太好嘅名咧，喺廣州咧都係會保留翻。但係香港咧就會將啲聲音攞翻啲諧音出嚟咯。於面前呢度就係倉邊路咯。咁啊以前嘅糧倉嚟嘅，我記得應該係，唔知係糧倉定係監倉啊？唔係好記得已經。10年啦。唔止10年啦，好多年㗎啦。離譜啊！爛咗未啊？肯定係啦。以前啊，就住嗰度啊，阿媽細個嗰陣翻嚟阿公公嗰度，就喺嗰度住嘅咯，呢一帶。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嚟玩，係離開北京路咧，而家北京路可以去嘅地方咧，越嚟越多，越嚟越長㗎。即使嚟到呢一度咧，中山4路啊，都係有好多餐廳，譬如話對面咁樣啊，有好多餐廳啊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仲有信德中心，係啊，又係叫信德中心嘅城隍廟啦。好似呢度咁又有意大利咖啡店啦，呢個好出名啊，幾錢啊？我日日坐巴士朝頭早經過，見到佢好早開門，都唔貴喎。大卡專享價22蚊啊嘛，然之後再加9蚊，咪有嘢食咯。22蚊係嗰杯嘢。嗰杯嘢再加呢個啊嘛，係嘛？咖啡啊嘛，咩咖啡飲50蚊都得㗎，我唔知有冇啊嚇。米芝蓮1星餐廳主廚靈感啊！即係基本上係賺你一杯嘢啊嘛。入邊啲冷氣好勁。呢個係必勝客嗰個運營商做㗎，聽講啊嚇，係啊，我知佢開張嘅時候，我嚟門口經過，我聽佢講過，不過後尾冇上心。38蚊就有呢個，有杯嘢飲同埋有個 pizza 咯。對面咧仲有木屋燒烤，睇唔睇到？啱好即係叫做木屋燒烤呢度，咁啤一啤佢，然之後又燒烤咯。嗰個位置萬木草堂，咁以前呢度附近係做咩清朝啊、咩明朝啊咁啊，主要係清朝啦嚇。呢度咧附近係考試啊，考試書院嚟嘅，喺前邊嗰度過去考試嘅。咁啊萬木草堂就可能係考試之前大家準備去考試嘅地方啦。咁啊而家都仲喺度㗎。朝頭早可以去參觀啊，而家梗係唔得啦。咁仲有前邊有城隍廟，嚟呢度有信德商務大廈，都會叫翻信德中心㗎。咁啊就係澳門何生啊嚇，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就喺呢度。呢間麥當勞。呢間麥當勞好似係總店就喺呢度嚟嘅。話佢哋嗰啲
寫字樓、麥當勞、廣州分公司啲人就喺上邊辦公，唔出奇啊！而家喺度睇緊附近有樓價同埋租金咯。呢度一房一廳都2300。哇！西門口5分鐘2房一廳，全部都要3000。高層啦，5600到9000。租嘅呢啲係步梯咧就3800一個月。嗯。嗱，呢啲係樓梯樓3房一廳4000，60平方嘅4300。哦，呢個抵啊啦！4房哦都唔係，4房一廳4800都要4800。係。商鋪嘅咧冇寫。冇寫。係啊，單間啊900到2300。通常咧，成日睇嗰啲都係呢啲咁嘅樓齡嚟嘅，有啲係有加裝電梯，有啲係冇嘅。嗱，電梯高層至平5600。88平方5600，2房1廳2衛。嗯，講翻呢個古仔啊嚇，呢個信德中心，咁其實佢咧隔離啊，呢個城隍廟咧其實都係佢哋可以用埋㗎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冇咁做咯。咁啊，聽講話謠傳有啲野史就話阿何生咧，其實都唔算野史啊，好事嚟嘅。阿何生咧就覺得唔應該係咁啊，有乜理由拆個城隍廟嘅講出嚟咧，笑死人啦。所以咧，佢寧願佢哋用少啲地方保留翻個城隍廟咁講啊。城隍廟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我阿媽咧就話：細個成日喺度玩㗎啦，咁應該係真嘅，真城隍廟嚟嘅。先頭都仲係揾唔到地方飲茶咧，咁啊，我哋可以過嚟呢度，上邊幾層都有嘅。太湖金月酒家新開嘅喎，咁啊，仲有一間茶店。哦，呢度冇有一間茶店軒嘅，呢度係樂圖軒，有小鳳樓，係啊，樓下就做嗰啲字畫裱框嗰啲咯。咁啊，再行過少少咧，嗰度咧13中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13中學。咁仲埋咧就係志美齋，就喺嗰個位置啦。咁大家有時候翻嚟可以行下，因為咧喺前邊嗰度見到城一會，其實嗰度就已經係北京路嚟㗎啦。啲城隍廟就而家呢個時段唔開門嘅，朝頭早先開門㗎，善信就可以入去咯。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喺廣場呢個位置咧係會有好多活動搞㗎，即係嗰啲猜下燈謎啊，各種都有㗎喺呢度。喺呢度睇到入口2個字，而家梗係關門啦。南越王博物館，咁呢度咧以前咧係南越王嘅後花園嚟嘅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入去參觀。尤其夏天啊最好啊，你行到攰咧，但係下一個環節有味道嘅時候咧，入去行下博物館唔使錢嘅，咁入去行下吹下冷氣 ，very good。亦都唔少得城隍廟，咁入去祈個福咁樣非常好㗎，就係呢度啦。尤其咧到農曆新年啊大除夕嗰晚咧，咁一夠鐘咧，夠12點喎，第二朝新年農曆新年嘅新年嚟咯喎，咁就可以入去，因為我入過去啊，係幾旺嘅。隔離就係信德中心，呢邊就係城隍廟，都幾和諧嘅。我講過後邊嗰度係考試咁啊，即係以前啊，咁咧就可以成個故仔連埋一齊啦嗬。陳家祠就係咧喺外地，譬如話你係肇慶嘅才子，秀才咁啊，想考功名大理姓陳嘅，咁啊路上好多山賊噶嘛，咁點辦咧？咁啊先去陳氏書院住低先，到考試再過去隔離嗰度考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咧呢度咧就中山4路啦嚇。嗰度咧就中山7路，咁其實條路咧就好近嘅啫。咁啊講明以前啊，廣州個城市啊就係咁大啦嚇。以前陳家祠嗰邊仲係城外邊嘅，因為去到西門口外邊就已經係外邊嘅省嚟㗎啦，就唔係廣州市中心㗎啦。咁至於呢邊咧喺東邊咧去到大東門，咁啊就係行前少少嘅啫。行前多10分鐘到啦嚇，就到嘅。咁啊大東門。就喺嗰度，再出去就成交㗎。南越王嗰個花園，2000年啦。唔係花園係皇宮。皇宮哦。南越王墓嘅咧，嗰度係有寫時間㗎。
咁啊，星期一咧是不開放㗎，記住啦。免費參觀，睇到皇宮展區。周二到周日啊。係啦。到5點半。冇錯，9點到5點半開放時間。OK。咁而且咧，佢仲可以定時有免費講解㗎嚇，免費呢個係完全1分錢都唔需要俾嘅。前呢度就係兒童公園咯。阿姑姐成日帶住我哋3隻蛙鬼啊，堂細佬啦，表弟啦，即係高姐個仔啦，嚟呢度玩嘅。咁啊，騎下嗰啲單車啊，玩下斜滑梯啊，嗰啲咁咯。你哋有冇嚟玩過？又或者有冇帶過你哋嘅小朋友嚟玩過？不過即係呢啲都係我哋老一輩廣州人先知嘅，時代會變嘅。而家咪變成一個皇宮。其實一直都係皇宮嚟。博物館。裏邊有得打機啦，機動遊戲就少啲，都係非機動遊戲嚟嘅啫。不過而家講緊係應該係90年代就已經係咁樣㗎啦，即係已經係知道係一個花園入下邊有文物，就變成咁樣。呢幾年就起咗一個博物館咯。千年嘅嶺南嘅國王。咁呢位趙先生，大家知唔知啊？趙先生係嚟自邊個地方嘅？揾得到。佢就話個墓未揾到，其實趙先生咧係一個外省人嚟嘅，佢係嚟自河北省石家莊市嘅。即係講明咧嗰陣咧已經有外省人，即係真係外省啦。我咁講嚟到呢度，成日喺度追殺，成日追殺佢係嘛？死到都想話挖翻佢個墓嘅，但係都揾唔到佢葬嘅啲。係咪秦始皇㗎？係啊，應該係。要下或者我哋係會錯嘅，你自己上網查資料就得㗎啦。南越王就係揸住嗰3個字去查，咁你就查得到㗎啦。所有都拆晒，就係啲樹仲保留到嘅啫。以前就係咁嘅啲樹，一模一樣就係呢啲樹，一模一樣，唔喐得嘅，唔喐得嘅。見證歷史就係做。係啦，就係棵樹嘅，係唔喐得嚇。往前行咧，就係上次我哋話去北京路食團購餐好抵食嗰個餐廳啦，你就行多5分鐘到啦，就到㗎啦。咩啊？整錶嘅李占記呢度，唔係食雲吞麵嘅，係整錶嘅呢度。嗰度有寫1912年李蘭卿。1912年先後喺香港、廣州、澳門設立李占記。係啊。中華老字號，廣州第一批老字號。係啊。咁啊，就我講明咧，嗰個年代咧，廣州、香港、澳門咧都係大城市嚟㗎嘛。1912年廣州好發達㗎，好發達㗎，香港、澳門、上海都未人有廣州咁啊！係咩？係啊！上海喎。係啊！嗰時咧，廣州仲發達過香港㗎。後期日本仔打仗冇辦法。今日咧有少少唔同，我哋行下財廳呢度。咁啊呢度咧就冇咁嘅叫法嘅，但係咧呢度咧就係北京路最北嘅地方嚟嘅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好靚喎啲燈。咁啊財廳咧就係民國嘅產物嚟嘅，咁啊而且咧最叻嘅就係而家都仲用緊啊，係省屬嘅，屬於省嘅省財廳啊。可能香港或者澳門啊觀眾就對呢樣唔認識，又省又市，究竟係點分㗎？咁總之咧。因為廣州咧係廣東嘅省會，咁啊所以咧廣州財廳咁啊管廣州嘅財政啦嚇，廣東省財廳咧咁佢又管晒成個廣東省，除咗深圳啦，同埋汕頭啦，以及係珠海嗰咯，其他佢都管得晒嘅，係啊，即係要起邊條路啊咁佢都係要喺條路嚟攞銀紙嘅咯，係啊。即係管錢的先生啦，仲有就係呢個科技書店啊！以前細個咧就好中意喺呢度睇書，又冇錢買嘅，點會有錢買嘅人睇咧？
揭下開心啊，揭都唔揭嚟睇個書嗰個封面都已經好開心啊！哇，嗰啲書點解會講嗰個機器人識走嚟走去嘅喎？咧走界嘅係啊嚇，我見過機器狗走嚟走去又見過啦，咩都見過晒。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以前咧就係商務印書館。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不過而家應該係食唔落㗎啦，就係太平館啊！咁啊，今一次咧落香港嘅時候咧，老婆已經同我講過，你去太平館食下啊嘛，咁我又梗係冇咗回事啊，係咪先？下次啦，留待就係呢度啦，太平館，皇上皇隔離，阿周總理結婚都係喺呢度擺酒啊，據說。咁啊，裏邊除咗雪糕以外啦，仲有啲西餐都好出名嘅，譬如乳鴿都係唔錯㗎。美利權雪糕店，仲有之前同大家講過，話如果你喺北京路住酒店邊間好，咁啊之前啊推介過另外幾間啦，仲有維也納就喺呢度㗎啦，喺呢個口入去嘅。咁啊住喺北京路咧，嗰啲酒店咧就唔會太大㗎嚇，一定係咁㗎啦。即係好似我咁住荃灣梗係大啦，但係你話住到銅鑼灣梗係細啊，就喺嗰度入去嘅。咁後邊咧就昌興街，我細個就喺嗰度玩泥沙㗎咯，係啊。全運會就係到啦，所以咧好多燈飾啊，擺多咗好多新嘅嘢啊。譬如呢個好似機器人咁嘅獅子頭啦，即係好似個機器人嘅喎，佢會唔會夜晚起身打怪獸嘅咧？唔出奇，深受遊客喜愛。後你就可以睇埋個財廳，就係前邊呢個，又整咗啲新嘅燈飾喎。與此同時，如果你翻到北京路，想舒舒服服、安安靜靜咁食個雙皮奶，大家記住啦嚇。咁啊，其他後邊嗰啲唔係唔好，而係遊客太多。你咁啱嚟到呢度，又或者你想食雙皮奶，又唔想咁多人。人順路蒲冇問題啦，呢度就係財廳啦。最後哇，好靚喎，佢啲燈打上去。我覺得唔好睇上邊，唔好睇啊！遮住咗財廳。係啦，龍脈所在。係啊，佢可以整，佢唔好整呢種有圖案，佢整嗰啲一條燈帶打落嚟嗰種嚇，即係會唔會有圖案？因為由嗰度一睇過嚟咧，呢度就睇唔到財廳。嗰個頂啊嘛，應該係要咁噶嘛。好難睇啊！呢啲。係咯，大家翻嚟睇下啦嚇。呢度都有餐廳嘅，咁啊點都得啦。講過好多次啊，每一次行過我都會講啊。呢度開咗呢個恒盛粵菜館，好似幾好喎。早知今日嚟呢度食啦。38蚊一條魚啊！ 23蚊一隻魚㗎。下次喺度試。下次喺度試下。下次我哋喺翻去同個女去完海灘，翻又嚟北京路。係屬於旅遊區啊！呢一咁嘅價格。係。廣州就係咁㗎啦。其實咧，你喺呢啲食咧，即係都係遊客店㗎。你好過去後邊嗰啲同人逼啊嘛。唔係，我睇過網上啊，講中國啊邊個城市最坑爹名？冇廣州名。係啊。就係咁啦，你諗啊。最坑嘅，即係有各種各樣嘅城市，我哋嗱嗰啲又唔好講啦嚇，即係廣州咧，喺人哋做生意比較誠實，係啦，就冇廣州名，真係使咁多錢就係換翻咁多嘢。好多人都認為係你過嚟食嘅，即係冇呃遊客。係，尤其喺食方面嚇。係啊，食好緊要㗎，食好緊要。冇得食嘅，我去旅遊做咩啫？原先咧以為放暑假北京路冇乜人啊，之後老婆話過嚟嘅路上都冇乜人，唔係㗎咩？暑假差唔多放完啦，8月底啦。係啊。今日仲有星期3嚟㗎。係咯。仲要有落雨。係咯。啱啱落完雨，啲人都仲出嚟啊！我覺得。咁遊客嚟到，梗係要玩下㗎啦。有啲人嚟廣州玩半個月啊！咁緊要？唔係，除咗廣州以外，周邊啲城市都可以去玩㗎嘛。大灣區咁大，香港、澳門、深圳、珠海，數有排數啦嚇。就係佛山咁、順德咁。有一樣嘢咧，你喺廣州玩，你可以玩到好多城市。冇錯。因為嗰啲地鐵連通啊。冇錯。咁你可以坐地鐵去到好多地方。你遠嘅去到從化，跟住你又可以去到增城，又可以去到南沙，又可以去到順德。中山嚇。遲啲係中山。冇錯。真係去到好遠啊！所以啊，特別多人呢條路。
咁你而且有歷史景點又多咧，揦埋都係歷史，仲有係真嘅。2000年，係啊，好似嗱下邊呢啲咁，全部都堅嘢嚟㗎。宋代，即係你要有啲真嘢俾人睇先得㗎嘛。哇！廣州酒家已經開始賣月餅咯喎，搶購價180蚊，198，最貴係259，呢個搶購價嚟喎。任5件再9折，但係嗰個荔枝就第2件，第2盒5折，咁快有月餅賣啦嚇！呢個係廣州酒家。入去要5到8分鐘啊！係啊，你睇啲僆仔入邊買嗰啲咁嘅公仔啊，嗰啲咩動漫啊，嗰啲咁嘅嘢，唉，啲玩具啊咁樣，誇張。